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卡美。浮世繪係日本嘅一種繪畫藝術嘅風格，喺江戶時代咧已經廣為流傳噶啦。主要係描繪咧人們日常生活嘅風景同戲劇。浮世繪成日被認為係專係指緊彩色印刷嘅木板畫。今日我就介紹一部用浮世繪畫風做嘅動畫《怪飯貓》Mononoke。Mononoke 佢係由Noitamina所製作，係2007年就播放嘅作品。咁係以馬若朗為主角，總共係有12集。係由5個短篇嘅小故事組成，其中包括佐夫童子、海楓樹、無念、夜同埋飯貓。其實物怪 Mononoke 喺2006年已經有前作嘅作品，同樣係由Noitamina製作嘅怪Ayakashi。由於馬若朗嘅高人氣，令到Noitamina為佢多打咗一部動畫嘅作品，最後就有咗 Mononoke 物怪飯貓嘅出現。5篇嘅短篇故事都係大致嘅組成結構。首先就係講緊馬若朗路過此地，跟住就有物怪嘅出現，接下來就有人被殺害，跟住就由馬若朗揾出真相，跟住最後就係解封除妖劍，打倒物怪。聽落去就好似一部普通嘅斬妖除魔嘅故事啊！但係 Mononoke 怪飯貓嘅特別之處就在於佢嘅畫風同佢嘅敘事手法。一開始朋友介紹我聽嘅時候我都因為呢個獨特嘅畫風而卻步，因為你見到嘅角色其實係生到咁嘅樣嘅，非常之核突啊！而主角其實個樣都唔係幾討好啊，佢係咁樣嘅，咁實在好難有動力去點開下一集嚟睇啊！但係當我發覺原來我睇完自己一集嘅時候你會發現，下一集個掣喺邊度啊？其實因為當你一旦接受咗呢個畫風之後，你就會發覺成個係好唔同嘅感覺啊！就算喺同一幅圖都有截然唔同嘅感受。喺接受之前感覺就係話，哇，主角生係咁嘅樣嘅，好鬼核突啊！睇下幾集之後佢就話，哇，若朗好型啊！凡人係感受唔到若朗嘅魅力啊！故事主要係圍繞住馬若朗用除魔劍消滅物怪嘅故事。而打開除魔劍係有3個主要嘅條件，就係要得知怪物嘅形、真同埋理。形所指嘅就係要知道物怪嘅原型，即係話佢係邊一類型嘅物怪，佢係咩名。而真所指嘅係事件嘅真相，即係背後嘅故事。而理指嘅就係物怪心中嘅隱情。如果你唔符合3個條件嘅話或者其中一個條件錯咗嘅話就唔能夠打開除魔劍。而呢個故事可能就話你俾我聽，你已經聽過好多次啦，但係我都要不厭其煩咁講一次，呢部動畫真係能夠凸顯到人心係比物怪醜惡好多。就算係外表再道貌岸然嘅人，其實反而係入邊最醜陋險惡嘅。每當你睇到故事背後嘅真相嘅時候，就會發現呢啲故事背後全部都係人心慾望驅使而促成嘅悲劇。其實我哋喺劇中所講嘅物怪並唔係我哋平時所講嘅妖怪，所以我頭先介紹嘅時候並唔會用妖怪嚟講，而係將佢哋叫做物怪 Mononoke。喺劇中嘅 Mononoke 所指嘅係由人嘅慾望嗰種扭曲嘅慾望同妖怪之間互相影響，最後產生咗 Mononoke 物怪。每個物怪嘅形成背後都有一個可悲嘅故事同原因。人嘅因由同妖怪受到扭曲嘅慾望所影響之後產生嘅物怪到處作惡。物怪並唔係只係講緊妖怪，唔能夠用尋常嘅方法去將佢清除，只能夠用去除魔劍將佢拔除。而除魔劍亦都唔係淨係其實將物怪所斬殺，除魔劍所斬嘅扭曲嘅慾望、執念同埋因果，令到一切都回復正常。喺執念同慾望嘅影響之下，物怪淨係可以喺現世入面流傳，唔能夠離開。所以受害者並唔係得人類，物怪本身嘅存在其實都係啲受害者。所以馬若朗成日都話物怪係唔應該存在喺呢個世間入邊嘅。我認為呢個要歸功於製作組所使用嘅浮世繪畫風。主角馬若朗嘅外形別具一格，身穿有鵝形象嘅服裝，頭戴紫色嘅頭巾，尖長嘅耳仔，面上奇特嘅妝，說話嘅語調怪裏怪氣，成日孭住大藥箱周圍走。馬若朗嘅角色設計喺其他嘅動畫中顯得相當突兀，但喺浮世繪畫風嘅襯托下，反而將馬若朗塑造得既神秘又妖豔，令到本來唔合理嘅甚至怪異嘅設計變得合理同引人注目，甚至有啲獨特嘅魅力，所以先能夠令觀眾喺觀看嘅前後對呢個角色有差天共地嘅感受。而且馬若朗嘅聲音係櫻井孝宏，佢為馬若朗配上低沉高冷嘅聲線加上慢悠悠嘅語氣，為馬若朗增添咗幾分神秘、冷靜、自信嘅感覺。等我哋接下來嘅時間，讓我哋欣賞下櫻井孝宏所配嘅馬若朗究竟係點嘅樣呢？
宿を一晩お願いしたく。誠と断り、お聞かせ願いたく候。喺製作組同埋聲優櫻井孝宏嘅塑造同努力之下呢，觀眾我哋先能夠感受到亞若龍嗰種嘅特別魅力，亦都係呢部動畫呢其中一個引人入勝嘅原因，亦都係我推介大家嘅原因之一。其實怪化貓入邊嘅表面故事呢，就唔算太過出彩，佢特別嘅藝術風格，怪化貓嗰種嘅浮世繪風格呢，就算喺動畫業界入邊呢，都係別樹一幟嘅。濃濃嘅浮世繪畫風，華麗特別而且浮誇，一開始嘅時候會令人難以接受，但當你一旦接受咗之後呢，你就會發覺呢種畫風呢好有獨特嘅韻味，而且浮世繪嘅畫風非常適合刻畫種抽象離奇嘅妖魔鬼怪故事。但係唔好以為呢種浮世繪嘅風格呢設計好簡單啊，越係特別嘅風格呢，設計上又難以呈現出好嘅效果。換句話嚟講呢，要有好嘅效果呢，就係經費在燃燒啊！呢部動畫呢並唔單止浮世繪嘅畫風風格㗎，同時亦都參考咗好多其他著名藝術家嘅畫作。佢比如有畢加索啦、克里姆特，甚至係波洛克風格嘅傑克遜波洛克。除此之外呢，其實喺浮世繪畫風喺動畫業界入邊呢，係一個好稀有嘅風格嚟嘅。因為就我目前所知嘅動畫同漫畫嘅作品裏面呢，淨係得好幾部作品呢係使用咗浮世繪風格，比如有 XXX Holiday， 仲有鬼燈的冷徹。而喺近期嘅漫畫方面呢，淨係得有機部機兵衛物語係使用到呢個風格啦。呢部動畫呢，若果係用使用其他嘅手法去呈現劇情嘅話呢，其實好可能會失去佢獨特嘅韻味，淪為平庸之作。所以獨特風格呢係佢值得推介嘅原因之一。喺怪化貓嘅故事入邊呢，其實到處都隱藏咗好多嘅暗喻同小細節，一個唔留意嘅話呢就會錯過。比如話門上嘅圖畫、屏風、牆上嘅背景同色彩嘅運用等等。若果你能夠仔細留意嘅話呢，就會發現呢全部都係製作組嘅小心思，全部都係關於故事同劇情嘅暗示啊。雖然呢唔留意嘅話都唔會影響劇情嘅發展嘅，但係若果你能夠留意到嘅話呢，係能夠加深對劇情嘅理解同嗰種醍醐灌頂嘅興奮。無處不在嘅小細節呢，能夠令人將呢部作品呢睇到幾次，就係為咗呢能夠找出片中嘅暗喻同埋彩蛋。而我呢都曾經為咗揾啲小細節啦同暗喻呢係重睇咗幾次呢部作品㗎。而喺故事夜嘅彩蛋呢，甚至係對於日本傳統文化呢有一定程度嘅了解呢，先能夠明白。其實劇情嘅台詞量其實都唔多啊，但係卻唔妨礙呢觀眾對於劇情嘅了解。由於畫面呢已經嘅信息呢彌補咗一切啦，所以若果對怪化貓感興趣嘅觀眾呢，喺收睇嘅時候其實就要留意劇中嘅背景，甚至呢係色彩嘅運用啊。有一種味呢，佢叫怪化貓啊。對於欣賞佢嘅人呢，喺收睇佢嘅時候，甚至講緊每一秒、每一格、每一幀呢，都要將佢收入眼底，以免錯過任何細節同畫面。但係呢，對於無感嘅人呢，收睇多一秒呢，對佢嚟講都係非常之難受嘅。怪化貓係使用特殊嘅浮世繪畫風，內容雖然篇幅唔長啊，但係呢能夠道盡人心中嘅荒誕同醜惡。呢部動畫呢，推介俾生活呢步伐好急促嘅你。因為呢部係好需要細細品味嘅作品。今日嘅舊番推介呢就到此為止啦。記得訂閱、分享、讚好，仲要記得撳下呢個啷啷啦，咁就可以能夠及時知道我最新更新嘅影片。我係卡咩，我哋下次再會。